美麗大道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為你揭開青春秘密。一個人好生活，劉遠芬。好啦嘛，又嚟到星期三嘅晚上，冇錯，開始啦吓，一個人好生活啦。咁啊喺呢一個半個鐘頭裏邊呢，就係11點到11點半之間呢，就請嚟呢位嘉賓。呢位嘉賓呢，其實喺呢個時段出現呢，其實已經係好耐嘅時間。如果有聽開呢個時段嘅朋友呢，可能對佢一啲都唔陌生吓。咁我就同佢合作咗。哇，2個月咯，Vinny。係啊，幾快嘅時間過得嗬。係啊，眨下眼。係啊，又兩咗2個月。好啦，咁啊喺呢個直播室裏邊呢，就係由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啦。咁啊就係 Vinny，係一位美容嘅專家咁啊。咁啊 Vinny 啊，其實咧我上嗰幾日我好想打電話問下你。喂，上次咧就邀請啲聽眾啦，因為嗰次我個時間撞唔到啊。係啊，咁我冇辦法去。都話上嚟。係啊，咁咧我就即係好想知道下嗰日你有啲聽眾就報咗名話要嚟啊，要參加。係啊，班啊咁樣啦，咁我想問下你咧，我哋啲聽眾係點噶？係啊，我都預見到啦，你哋幾個聽眾啦，咁啊都即係同佢哋打招呼，佢哋都好啲皮膚都 OK 嘅，真係係啦，可能係中間咧有1-2個咧就有斑嘅，係咁，其餘有幾個咧，我見到我 say hello 啊，你新城嘅聽眾同佢哋say 個 hello 啦，咁佢話有一位女士就話係啊，我都好有即係興趣想聽下呢個聚焦超聲波係啲咩嚟㗎，咁啊所以上嚟聽啦，或者係問下咁啦。我話好啊，隨便點解可以問問題啊？問問題咁啦，咁就我話你平時有冇處理開啫？有冇去護理啊？佢話好少㗎，係好少。我話咦，咁都幾好，真係係啊。咁如果好少嚟講咧，咁冇班㗎佢，係咁佢只不過想佢可能想再好啲，係啊，咁即係緊緻啲啊，即係或者係做一啲嫩膚啊，話白啲啊嘅療程啊，咁樣，即係問咗一啲問題啊咁咯。咁你哋咁講，佢從來都係冇咩去做 facial 啊咁噶咯？係啊，係咪啊？好少打理佢嘅。係啦，即係佢係就係咁樣同我講咯。咁但係我望落都算幾好，不過係即係缺水啲咯，不過係乾啲嘅，係啊，咁就係同經常處理即係打理嘅都會有少少分別嘅。OK，咁有啲就有斑啦，咁可能處理咗啲斑，咁會望落去精神好多啊咁咯。係，不過頭先你講呢一位朋友令我諗翻起咧，可能呢一位老友記咧，佢可能係絲質保質嘅個皮膚係，即係本身係咪？本身係啊，因為你哋做呢行嘅朋友成日都會講呢個係咩布啊，呢個係咩質地啊咁樣。先天都幾好啊，爸阿媽俾咗啲好嘅嘢，佢可能就係先天幾好，先天幾好噶，係啊係啊，呢啲係處理下咪好唔錯咯。係啊係，因為我哋大概即係有70%啦，係先天嘅，有70%係先天嘅，係啊，其實係啊。咁如果我哋好好咁樣保養，咁可能就可以 keep 到十足咁靚啦。如果你70%係你父母俾你咁好嘅條件，咁譬如如果係先天唔好嘅，咁都有補救嘅方法。係，梗係後天就補，後天就補救啦。追咯，有時我自己就等於即係講話啲朋友特別聰明啲，可能佢考試唔使點讀書就已經係即係贏啦，係咪？啲成績已經好好。但有啲朋友咧，其實佢靠勤力啦，冇錯，將勤補拙啦。咁就好似有啲朋友啊，都會話我媽咪或者客人啊。其實我媽咪都冇搽嘢，佢啲皮膚都好到不得了嘅，就咁搽雪花膏啊。係啊，我都成日都聽嘅呢啲，成日都聽，唔使用咩洗，用水洗面嘅啫。其實用水洗面係最好嘅咁樣。咁其實可能佢哋嘅媽媽咧就係即係先天啦，先天好啦，先天好就好多因素啦。當然同埋你成長亦都會有影響啦。除咗你先天之外，咁你成長嘅生活習慣啊，會唔會好大壓力啊？係啊，咁之後就會亦都影響到你個皮膚咯。咁你再去處理佢嘅時候，就可能就要加多啲心機咯。係，其實我都同阿Vinny講過啦，我自己真係從來一路都好冇打理自己皮膚，反而咧過咗某個階段，覺得自己皮膚咧即係點講啊，不嬲都係咁噶啦，都冇咩特別要去整啦。咁但係當我認識多咗你即係做美容嘅朋友、啲美容嘅專家嘅時候咧，咁我發覺當我成日都聽你哋講咧，就會覺得不如試下咯。
原來你發覺咧，真係做咗啲嘢之後咧，即係好似你所講啦，就係原來爸爸媽媽俾得幾好嚟嘅。但係我就會點解我成日喺節目裏邊，我會同啲聽眾去 share 或者我哋會講咧？我希望啲聽眾就係原來我哋做多啲嘢咧，係真係原來將個皮膚提升咗好多㗎，係改善咗好多。其實你唔理佢，可能你爸爸媽媽俾好多好嘅嘢嚟，係啦嚇，你可以維持住。但係去到某個階段咧，某個年紀咧，其實始終都會即係慢慢你睇到自己。咁係啊，呢個係必然嘅啦。每一個人都 aging 啊嘛。咁我哋成日諗好多方法，即係不停，即係可能我哋已經生活上啊，或者心靈上得到滿足嘅時候，即係可能另一樣嘢咧，更加想去追求好一啲嘅。時候咧就會提升自己，咁就會揾好多方法令到自己開心，令到自己係俾人感覺開心，自己亦都感覺開心咯。因為我覺得都係嘅，即係你成日都話，即係外表緊唔緊，梗係緊要啦，即係內在梗係緊要啦。兩樣嘢邊樣緊要？我覺得兩樣都緊要，兩樣都緊要，即係唔好歧視邊一樣，兩樣都緊要。咁但係我覺得可以做嘅地方，我哋咪盡量做咯。如果我哋即係做唔到嘅，我已經盡咗我哋最大嘅能力，例如話要洗面嘅，即係要做一啲基本嘅護理，都做晒啦。原來都係好多嘢係缺乏嘅。咁如果你有能力嘅，咪去繼續補足佢咯。唔係嘅話，就要接受啦。去尋求一啲適當嘅治療啊，或者係幫助啊咁。係，同埋你頭先講斑咧，我就好唔抵得㗎。我見到好多朋友其實好多斑嘅。係你都會唔抵得㗎。好唔抵。我啲客都係啦，即係做好咗啦自己。咁咧就喺度講人哋啊，哎呀我見到啊邊個，我見到我啲同事真係好唔抵得，我都想好想叫佢哋嚟你幫佢處理咗佢咁樣嘅，都會有咁嘅感覺。其實我都一樣嘅，係咪？以前我冇咁要緊，係甚至乎我覺得個個人都應該有斑嘅。哦，係，冇錯。我覺得去到某個年紀大阿媽阿爸嗰啲，實係有斑嘅咯。咁但係我後來我覺得唔係嘅，原來係其實斑係可以處理，但係因為我哋越嚟越累積佢緊要咧，越嚟越多，同埋個斑咧越嚟越複雜。係啦，係啦。咁所以我想問下你，其實我哋講緊斑咧，係咪真係可以處理？處理咗之後，我即係咪一勞永逸咧？其實點解啲人唔的起心肝去搞下佢咧？我諗有好幾種類型嘅，即係亦都佢哋有幾種諗法啦。就係有啲咧有啲人嘅諗法係可能我靚得一日就一日啦，咁我唔會理佢係咪一勞永逸嘅，咁我都要有，我就要處理啦。係有啲人比較緊張啲，好緊張嘅啫，我都唔知自己梗係趁青春保持得最靚咁啦，係嘛？咁我係呢種人嚟嘅，有粒仔你都即刻去搞。當然係呢一種。咁就有啲咧就係希望喺一段時間裏邊處理咗，就能夠有一段時間靚啦。咁咧佢哋都可以接受我靚咗一段時間，然後再做嘅，係啦。咁亦都有咁嘅人，因為有時候斑都會再出現噶嘛，絕對係會。咁或者係我需要呢一段時間咧，例如有啲人結婚啊，或者一啲重要日子啊，我靚完我之後佢生翻出嚟，我都唔會理佢噶啦，咁樣。明白。咁亦都有啲客人咧，就係會諗哇！咁我整完之後佢又會再生噶啦，咁我整嚟做乜？我唔整啦，不如係嘛？即係我要個結果，個唔着重個過程，係啊。咁呢一種即係有好多類型嘅人嘅，係自己去選擇。咁我哋就會首先即係清楚解釋俾客人聽，譬如你呢一類型嘅斑，你有幾多機會係會去得到？去到幾多，同埋去完之後有咩嗰個叫做反彈嘅機會啦，係啦。譬如雀斑咁啦，雀斑基本上咧係因為曬紫外光係曬形成嘅。咁你做完之後好好保護自己唔好成日出去曬，唔好成日出去曬，搽防曬搽足防曬，其實可以好襟好耐嘅。你哋一陣間我哋翻嚟咧，就今晚開始啦，我哋就詳細講下斑。斑實在係太多亞洲人有嘅問題嚟，同埋好多人呢，其實係見到自己有一粒，過咗冇幾耐又有一粒。我自己身邊都好多朋友都問我，係咪可以搞下佢？我梗係可以啦咁。咁但係我好想俾多啲動力，點解咧？我覺得如果個人個面上面咧，其實嗰啲斑越嚟越多嘅時候，我唔覺得佢哋會中意咯。其實原來都唔難去處理嘅。陣間我哋翻轉頭詳細傾好嗎？好啊。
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唔想每日都搽上厚厚嘅遮瑕膏，想面上嘅斑永遠離你而去？你需要祛斑權威 Arch Beauty。Arch Beauty 引入全城至先進嘅美容儀器 QX 祛斑王，有效淡化任何色斑、雀斑、老人斑同荷爾蒙斑，幫你重現正白無瑕嘅美肌膚。祛斑權威 Arch Beauty， 專業效果一試就知。查詢熱線28876161，網址 archebeauty.com.hk。我係香港交通安全隊宣傳長官偉雄。道路係大家共享嘅設施，所有司機都應該記得要尊重其他道路使用者，包括行人、踩單車人士同其他司機。新城資訊台全力支持。一個人好生活，主持劉婉芬。咁喺直播室裏邊呢，有 Arch Beauty 嘅負責人呢，一位名專家就係 Vanessa。其實呢，即係我可以咁樣講，因為我知道，即係有一次我同你傾偈嘅時候，你都同我講啦，就喺香港真係做一啲彩光嘅治療師呢，其實唔係真係咁多嘅。係啊。咁啊有呢種專業資格，咁所以我諗喺好多朋友都知道，可能用激光啦同埋彩光就係處理斑嘅問題啦特別係唔同類型嘅係啦，唔同嘅斑今日呢，我哋可以話係斑嘅 ABC。對於你嚟講呢，即係我諗係，因為經常我見到你都會搞啲斑啊，教啲人點樣去處理斑嘅問題。咁我希望透過你嗰個專業嘅知識咧，可以俾我哋啲聽眾知多啲。因為有時我自己真係唔抵得㗎。我見到好多朋友，無論男士女士都係，但我知道喺你嚟講，特別係做女士，男士唔好意思啦吓。咁但係都要知道下，其實斑分開唔同嘅種類，但係斑亦都唔係真係咁難處理，係可以處理嘅。除咗一個好麻煩嘅荷爾蒙斑之外，冇錯，其他斑都係可以嘅。冇錯。所以今晚咧，其實我哋講斑同時間，我好想呢啲聽眾有機會真係去試下。但我知道最近呢，有個朋友同我講，佢就話：我見到咧最近有個團購，我話我絕對唔會去真嘅，我真係真心講，我係絕對唔會去參加團購嘅一啲嘅美容嘅療程，因為我覺得嗰個人佢要明白，同埋佢要用時間同你傾，亦都要做啲測試，知道你皮膚係咪敏感，亦都要了解你係咩斑，因為啲斑其實係好搞嘢嘅。咁如果你團購邊要花到咁多時間做呢件嘢咧？係咪？同埋我唔相信平嘢喺呢個部分係有咩好嘢。係本身你係即係咁樣諗咯，亦都真係好多人係咁樣諗。我唔相信啊！我都唔相信。咁所以我覺得反而即係我覺得如果我哋今晚可以提供一個機會啦，如果有啲聽眾佢真係有斑嘅問題，長年累月，佢其實係佢知道佢想佢要去處理，不過佢覺得唔知去邊度處理，或者有啲有時候會唔知道係咩斑咁樣，可唔可以提供個機會俾佢哋做一啲較為優惠嘅方法去做啊？可以，咁我就機會咧，我就覺得斑咧有好多時咧未必我哋話一次可以做得到嘅吓，就算係呢份係雀斑啊，或者太陽斑啊，咁荷爾蒙斑更加唔使講，因為可能呢幾年大家都聽得多啦，知道荷爾蒙斑係好難搞嘅咁樣，咁就譬如就算係比較荷爾蒙斑，即係講緊係一啲比較深層啲嘅，即係喺我哋嘅真皮層與表皮層之間啦，咁係一個好活躍、好反覆嘅一個黑色素嚟嘅。咁而比較表層啲啦，曬斑啊、雀斑呢啲咧，咁咧就喺表皮層嗰度嘅，咁我哋就比較容易啲處理嘅吓。咁就但係亦都未必係一次，未必講緊係一次做得到。可能幾年前我哋都成日聽過呢個彩光啦，咁彩光咧都係要起碼做5-6次咁樣啦，慢慢咁幫佢做咗一個脫咗佢嘅。咁如果你話激光，咁激光咧有啲係一次係可以嘅，但係咧一次即係你要調教到，即係你要點樣去分析個斑有幾深，係嘛？有幾多去到皮膚邊一個層次去調教嗰個波段個強度，同埋你嘅反應係乜嘢？你個反應係點咧？係啱啱好嘅咧？咁呢個咧有好多時咧係睇你嘅彩數嘅，同埋莊年醫生嘅經驗啦，我哋個治療師嘅經驗之餘，咁有好多時我都會聽到好多可能 over 咗，咁會有個印沉着咗勁咗，或者係有個凹陷咗等等呢啲咁嘅方法。咁我哋為咗因為經過咁耐經驗啦，咁我哋都安全起見呢，都唔會建議一次過就去咗佢嘅。咁
我認為3次到啦，吓2-3次到咧，咁咧就係比較安全啲。係，如果係咁，不如做一個3次嘅一個療程好唔好啊？即係如果啲聽眾真係有興趣，佢咪去試下咯。如果佢有興趣，係啦，如果有興趣可以試下，即係可能我哋都係優惠翻聽眾啦，即係可能係一個少少嘅錢啊，幾百蚊啊咁樣，真係可以試下。你嘅重點嘅或者邊度你有啲明顯啲嘅斑覺得好想去處理嘅，但係唔知點處理，或者係都好擔心去邊度做好咧？聽咗好多呢啲好多坊間一啲唔好嘅效果，咁你可以透過呢個機會認識下我哋，試一試。好啊，我哋俾呢個經驗。好啊，咁我頭先即係如果搵啲咁講，就話一個3次嘅療程啦，幾百蚊咁，可能幾多百蚊啊？大概500-600蚊咁樣。600零蚊咯。OK，咁啲起碼啲聽眾知道啦，心中有個數，即係大概你咪自己衡量下自己想唔想去試咯。因為我知道其實做一次如果好全面嘅話咧，可能一次做緊千幾蚊一次嘅。係。咁你自己去衡量，你可能甚至乎我覺得聽下人哋解釋先咯。咁係有時係可以聽下先決定。係都可以，好嘛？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報咗名先。咁跟進嘅情況咧，就等阿偉呢係聽日嘅時候咧，就請你嘅同事跟進翻佢嘅問題，好嘛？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1834204。當然啦，因為我好想即係偉呢唔係淨係去處理斑啦，其他皮膚方面嘅問題，你有任何疑問，佢好樂意解答你嘅。唔係淨一定做生意噶。我好多時候作為一個美容專家，其實佢哋自己因為佢哋都中意靚啊，都係唔抵得人哋唔處理呢啲問題，想教翻啲朋友要點樣個正確嘅方法，係咪走長遠噶嘛？如果大家有需要，即係有任何同美容方面有關嘅問題，你絕對可以問嘅吓。1834204。今晚當然即係佢提供呢一個嘅優惠都好難得啦。如果你想試下咧，都係可以。咁希望可以個斑係能夠處理得到。頭先你講啦，就係話其實如果你用3次嘅話，係咪雀斑就比較明顯？同埋我諗頭先你講嗰啲所謂曬斑啦，係比較明顯，個效果係好容易睇到嘅。係啊，比較明顯嘅表層啲嘅嗬，表層啲嘅比較明顯可以睇到嘅。但係如果你話荷爾蒙斑咧，比較深層啊而反覆性嘅咧，某程度或者某啲客人咧，佢都會有明顯嘅效果，但係未必係每一個啦。係咁，其實如果你話一個普通嘅荷爾蒙斑嚟講咧，你最少嘅療程都係要10次嘅。但係如果你話比較頑固嗰啲咧，即係我哋去有一個好似暗瘡啊或者斑佢有一個階段唔同嘅叫做度數啦，去到唔同嘅層面啦，咁咪嚴重性點樣為分個嚴重性嘅問題啦？如果比較咧嚴重嘅咧，咁佢最少係20次。OK， 即係荷爾蒙斑嚟嘅。荷爾蒙斑同埋咧，佢成日都反覆，仲會翻發。即係如果有人話俾你聽，哇！你荷爾蒙斑你幾次就冇噶啦，咁我相信咧呢個可能性咧係好低。盡量唔好相信啦，或者你可以問多幾個專家意見啦，係嘛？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消費者，其實最緊要係佢想嘅，揾到個啱嘅途徑。我覺得呢個係最重要嘅地方，同埋問多啲，知多啲，起碼你同對方傾嘅時候，你都知道乜嘢係真，乜嘢係假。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吓。好，咁多謝晒偉呢，咁亦都多謝今日提供咗呢個機會俾啲聽眾，一個3次嘅祛斑療程。咁如果啲聽眾有需要嘅話呢，可以透過呢個幾百蚊嘅療程，睇下對你嚟講呢，特別係對啲雀斑啊，同埋對一啲嘅即係太陽斑、曬斑啊，我諗係特別有幫助嘅。咁你同對方傾下，究竟係咪啱自己？至於其他有關呢個皮膚方面嘅問題，有關呢個美容方面嘅問題，佢絕對樂意答大家嘅。OK，咁作為一個專家，即係有一個本地喺呢，尤其是呢方面嘅專業咧，其實做好似我哋做呢行一樣。有人問我呢個字點讀，我一定會撲出嚟話俾你，呢個字應該係咁樣讀，千祈唔好讀錯。係啊，同你哋一樣發音。OK， 好，電話號碼1834204，1834204。咁麻煩你幫我哋跟進翻啲聽眾吓。好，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美麗大道由 Arch Beauty 雅詩美療贊助播出。